咦，芬姐咁好環境，食咩嘢啊？喺度食緊玉靈糕啊！哇，你知唔知個玉靈糕呢？最好早上食或者中午食，咁啊幾好噶。佢呢個玉靈糕裏邊呢，就係放咗乜嘢呢？就係放咗嘅桂圓肉啦，係靚嘅花旗參粉。嗱，咁樣整咗之後，我哋都食噶。直接食得啦。你如果連氣一氣食佢15日，你就覺得哇，成個人醒目晒。仲有女士們，呢樣嘢又好食。玉靈糕呢，唔係芬姐發明噶，係嗰啲以前嗰啲啊，即係老祖宗發明出嚟靚嘅玉靈糕呢。你睇下，佢係唔會好似出邊嗰啲咁啊，加蜜糖加嘢。我哋呢啲冇嘅，就係兩樣嘢。有女女嘅人士啊，你就買俾女女食，自己食又好。因為呢真係越早食越好啊！沖水又得，直接咁樣擠落去沖一沖水，沖咗水之後就飲埋佢，飲埋佢食埋佢就得啦。佢飲落去呢就係花旗參嘅嗰種苦苦地味，但係呢又唔會好澀口喎，都可以接受。記得啦，好方便嘅咋。